掂嗰個部咧，唔快，唔快。喂，仲有啊，光屏嗰兩部嘢，你刪住搞唔搞掂啊？你寫嘅，你嗰日寫嘅刪住你搞掂啊？我 David 有個新嘅整嘅，佢覺得啊，講得啦。 David 自己整咗2H2出嚟就嗰個可以。咁犀利？係啊。咁犀利，咁勁過你啊？係，嗰日佢得閒啦，佢得閒冇事就咪慢慢試咯。咁 Q 搞笑。因為佢部機多，樣品多，想點玩都得。哦，即係你度冇嗰啲品種俾你玩係咪啊？係啊，冇咁多樣品俾我試啊，所以好難搞啊。佢嗰度樣品多，想點搞都得。咁即係如果有機嚟食就唔係好難㗎嘛。有機唔難，最緊要一定要樣品多，冇樣就難搞。